大家好，本來今集想講條條揈個揈字嘅，但係為咗解釋方便咧，我就先講同揈嘅動作相關嘅蹬字先。蹬係個十分常用嘅字，就係架車好蹬嘅蹬啦。蹬粵語除咗指車行顛簸之外咧，仲有大範猛力一挫嘅動作都叫蹬嘅，好似蹬煙灰啊、蹬下件衫啊、將啲灰塵蹬走啊，又或者蹬下個米缸就可以裝多啲米啊。甚至因為有突然嘅外力挫到跌咗落地，都叫蹬落地嘅，或者又講蹬到個 pat pat 好痛之類嘅。類似嘅用法咧好多，總之就係猛力一挫嘅意思。個字義咧就係近同而家用緊嘅頓字，好似車好蹬，即係舟車勞頓個頓。蹬下個米缸，使到啲米排列緊密，咁就可以裝多啲米，其實就係整頓嘅意思。所以有人話蹬嘅本字就係頓，係嘅。舟車勞頓個頓同整頓個頓咧，係行緊蹬嘅意思嘅，只不過佢只係古時同音通假嘅字，頓唔係本字，佢從業即係頭啦。頓字有佢自己嘅本意嘅，而家嘅讀音又讀成陽去聲嘅頓，所以連作為可用本字都唔理想嘅。其實個本字咧到而家都係用緊嘅，只不過佢個字嘅顯義咧向咗比較一般性嘅動發展，猛力一挫嘅動作本意咧而家唔明顯。我講嘅本字就係大家常見常用嘅震字。我哋先證明震字係讀蹬先。根據廣韻讀張印切，切語上字張屬照母，古讀歸端母，即係以端印切嚟讀，古音就係讀蹬啦。呢個粵語白讀古音咧，我哋就加個二聲符寫成咁。音冇疑問嘅話，我哋就睇下個義啦。說文話舉咎也，呢個明顯係賑災賑濟個賑嘅意思。換言之，蹬字嘅古本義係賑濟，不過呢個義咧後嚟俾從背嘅呢個震字借咗佢，仲一借唔還添。從剔手旁個蹬字咧，而家係冇舉咎嘅意思嘅。說文另有一曰奮也，呢個訓釋先係蹬字咧自古至今用到而家嘅本義。咁奮係咩意思咧？根據說文，奮即係飛，飛即係大飛，兩個字咧，一個從追，一個從羽，都係講雀鳥大飛。大飛奮飛咧就必須大力拍翼嘅。大力拍翼咧就要先舉高對翼，再向下拍，係藉住一上一下嘅大動作製造動力嘅。再睇下比說文更古嘅字書《爾雅》點樣解釋蹬啦。蹬分瞬，咁就好清楚啦。蹬字係瞬間爆發嘅好疾速嘅力量，呢種力量咧一發咧就能夠使雀鳥起飛，所以成語有蹬翅高飛。呢個係蹬字嘅本義。不過呢種瞬間由一上一下嘅動作製造出嚟嘅爆發力量咧，除咗使雀鳥大飛之外咧，都仲可以藉呢種力量咧，將唔整齊嘅嘢整翻齊，將黐喺身上面嘅嘢整走。呢個係蹬字嘅引申義，亦即係整頓呢個詞所用嘅義。我哋睇下楚辭蹬衣嘅例，呢度講蹬衣係為咗去塵穢，完全就係廣東話講蹬衫、蹬被嘅意思。所以廣東話講同用嘅蹬咧，至少都有2000年歷史噶啦。而呢個蹬衫嘅用法咧，一直沿用到唐朝都係仍然有用嘅。白居易就有用過啦。蹬衫去塵咧，就係將件衫上下猛挫嘅。呢個猛挫嘅動作咧，可以引用到所有猛挫嘅動作度。好似車船顛簸，人就會一上一下跌宕，所以廣東話會話架車好蹬，將啲唔整齊嘅書上下用力一蹬就蹬翻齊，又係講蹬，因為呢一種係一上一下嘅急速作用力。咁咧，急速坐低或者跌低都可以叫蹬嘅。譬如企唔穩，蹬咗落張凳度，俾人猛力撞到跌落地都叫做蹬落地。呢個用義上面嘅蹬咧，通語咧自古都借個頓字嚟用嘅。近古就用咗個顛字，係用顛倒個詞去模擬一上一下嘅頓挫動力，所以先有顛簸呢個屬詞。因為顛嘅本義係頭頂，坊間知道佢唔係本字，於是又另做一啲從手啊、從足啊嘅顛字出嚟。當然全部都唔係本字啦。粵語行文咧，全部都唔應該用嘅。不過其中個頓字咧，自古假同蹬，而且廣泛使用。由佢組成嘅成語咧，好似勞頓啊、整頓啊，就係唔可以寫翻個本字蹬嘅。因為蹬字而家向一般性嘅震動嘅詞義發展啊，而且個音亦都變成咗震。粵語行文用翻佢咧，唔係唔得，但係多多少少咧都會造成一啲音義嘅混亂。而歷史上咧出現過一個代替蹬本字嘅再造字，佢個字義同讀音咧都比較單一，我就鼓勵大家用佢嚟作為可用本字啦。我講嘅再造字咧就係呢個蹬字啦。
佢個讀音咧有廣韻幫佢正音，就係讀燉嘅，而佢係後出自自然，唔見於說文啦。不過都出現過喺三國時期嘅廣雅度，其實都好古噶啦。呢度清代大儒王念孫咧指出燉古通作燉，而大家而家都知燉係燉嘅通假字，所以呢個燉字咧雖然唔係專為呢個燉字去做嘅，但係仍然起到可用本字嘅作用。粵語行文咧以後就用佢啦。我想補充一下，整頓個燉字咧，說文話一若粉也，其實咧係有一個更古嘅本形嘅，就係咁寫嘅。但係呢個形咧淨係見於今文，漢字遞定之後咧，佢就變成咗而家剔手邊嘅燉字啦。所以呢個形嘅字咧唔算係本字，因為我哋寫嘅係遞定後嘅漢字，唔係要寫甲骨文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下一集講返同燉相關嘅揈字，敬請留意。